用幾隻辣椒嚟炸，好靚啊！我覺得越近越食呢啲。今朝咧就喺市場就買咗10幾蚊嗰啲魚膠啊，因為冇時間多嚟整，自己整啦就買嚇。咁翻嚟咧就作少少加工，就加啲葱白。你哋啲人平時喺市場買啲魚膠咧，可以翻嚟咁樣操作嘅，加啲葱白啊，果皮剁碎佢。嗱，得啲小件嘢咧就最適合呢啲刀啦。好，雲耳3樣東西嚇，落啲少少嘅胡椒粉、生油，落啲生粉，加少少嚇，再加工一下糖。因為佢賣嗰啲係冇落呢啲嘅，佢只係落咗鹽嘅啫，猜勻佢。有好多人咧喺街市買啲魚膠魚肉嗰啲，佢加啲大頭肉喺度，因為而家大頭肉咧平啊嘛，佢賣咗個頭，佢就成條魚都賺翻嚟就夠本啦。好啦，咁打下佢，打佢幾下。好 ，OK， 咁行一行佢嚇，整個洋辣椒今日嚇，攞緊銀出嚟先得，唔係好辣啊，辣得滯。我哋廣東人都係怕辣嘅，攞緊部分啦。呢啲嘅成隻啊，求其燜些少入去咧，咪燜得多咧，佢一個唔熟，第二個唔夠咁多魚肉，攞咁少少銀出嚟，好辣嘅，我哋唔受得辣。人咧揾到錢都係要食，食咧又想食好啲，係嘛？想食好啲咧都係要自己做先至好。最緊要整得好食，擺得入個口得啦。連擺入口都擺唔到嘅，咁就唔掂啦。開佢揾佢啊，用得多啲唔啱嘅，因為你炸唔熟啊。跟住我哋以前細個時候，經常都係用苦瓜、矮瓜啊、辣椒啊咁啊，3樣啊。以前要等生產隊分到魚先有嘅噃。邊有錢買啊？豬肉有啲加啲豬肉，隨得你啫。呢啲搭配啊，要攞水嘅噃。搞到佢冇粒啊！好，開油鑊，老花，冇眼分花啊！落油鑊炸佢，整喺度食，係啊，食到個表為止。其實煮嘢好簡單嘅喎，捅下佢個炆爐係嘛，醃你肯落手，咁咪好簡單好易整到嘢出嚟食，唔使翻鑊嘅喎，呢啲嘅一例食嘅咯喎要。好，煮下食先。好靚啊！我都最越近越食呢啲係最嘅，如果腍咗又唔好啊。辣椒咧飲埋粉，咁炸到金黃色就得啦，好佢好香啊！開飯。